大馬雲吞麵同我哋本地嘅雲吞麵有咩唔同啊？做咩一嚟炸豬油啊？炸嚟整嘢食啦，整咩食咧？整雲吞麵啊！雲吞麵係嘛？冇錯。你唔好次次咁對鄰哥啦。唔係，我準備好其他嘢俾佢食嘅。你今晚自己包雲吞啊？唔係，今晚有大佬幫。大佬，好嘅，係大。打咗槍係嘛？係啊係啊。你識包雲吞嘅咩？識啊，你睇電視俾你睇啊。誒，包雲吞。唔係啩？你係禮真㗎？係啊。嚟包過嚟啊，先有溫馨嘅感覺啊嘛。你今日你我唔識包雲吞㗎，你去包。咩啊？你包雲吞唔想溫馨，你唔好阻住我啊！做咩？唔好啊！點解兩個做 game 嘅？冇嘢。冇嘢。有啲肉咁送入去，唔好落咁多少少得㗎啦，唔好太多肉，有咁自己夾住佢一邊，再揸勻佢就得，咁至整下佢得啦，同你揸佢一樣。今日求其揸佢啦，即係唔使濕下水唔使呢個啊！餃子係先至需要。即係唔使一邊唱一邊揸㗎。你唱歌啊，今天包餃子。呀！誒，你唔係你接包得啦。教會我和每個人，就係我的朋友，祝你擁有美好。唔好手震啦！咁你今日真係得一個雲吞啊？係啊，大馬雲吞麵啊嘛。即係今日做大馬人啦。冇錯啦。我諗借問先，你個大馬雲吞麵有咩講究咁啊？冇。下次都係你問翻嚟。你呢個所謂嘅大馬雲吞麵，睇上去同我哋平時食嗰啲差唔多嘅啫喎。係啊，等我問，等我問。啊，你問啦。等我問。嚟咧。大馬雲吞麵同我哋本地嘅雲吞麵有咩唔同啊？呢邊係湯嘅多啊嘛，定係乾撈嘅？乾撈係嘛？係乾撈雲吞麵冇錯。即係我今晚食晒啦。唔係啊，仲有叉燒㗎。菜式係咁簡陋啦，工藝又咁簡單，步驟又冇乜啦。係。咁係咪應該配翻啲 BGM 等大家？哇！又嚟。搞啊！你又不懂欣賞，肯定觀眾有懂得欣賞我的人。你係咪有咩幻覺啊你？係啊，你依樣睇下，講人識我。你幾時有啲咁嘅癖好嘅？我係一個修行者，所以你可以容忍任何嘢係嘛？又唔係嘅。喂，咁你豬油得未啫？差唔多啦。你話時話點解煮雲吞麵要用豬油嘅？豬油渣撈麵啊嘛，冇豬油渣就冇靈魂啊，一定要有豬油渣。哇！不知不覺都包咗成碟噶咯喎！你哋果然係咩同心其利斷金啊！姊妹同心。你段金幫佢。佢嗰條腿斷咗好耐啦係嘛？唔係啊，喺度啊。啊！喺邊度啊？頂到隻心口喎，喺心口抌落嚟。打下佢先。點啊佢？今晚真係成晚摁腳睇表演係嘛？表演啊！哦，即係今晚主角係你兩個係嘛？全部咧都係。哇！你做咩咁低波啊你？係咪啊？正所謂一個人死，大家一齊死。上學的，你不知道我很愛他。啊！唔知呢個耳朵仆人嘅硬度有幾多咧嚇？春春唔好匿埋啦嚇！你係咪鐵頭功咧？你係腳頭啊？你話自己係鐵頭功嘅？試下。佢係金剛腿啊！打錯啊！我係金剛腿啊！你又炒咩喺度？炒包糖出嚟，有冇覺得阿肥個屎忽瘦咗？係結實咗。點啊？而家搞咩啊？嗰啲雲吞同埋啲麵飛熟之後咧，就撈呢個豉油、糖、魚露同埋葱油。糖嚟嘅，係我試下先。真嘅咧，正唔正啊？啲純度高唔高啊？啲貨幾靚。呢啲係咩操作啊？俾費事佢散咗啊嘛。咁下邊個麵咧？下邊個麵啊，唔可以撈埋一齊噶嘛。即係依家係叫做等佢哋培養下感情先係嘛？有冇錯啊？啲雲吞6幾分鐘啊？4個鐘啦。高壓鍋啊！好嘢啊！呢個俾一個絕啊！而家應該得啦。你點樣判斷佢得唔得佢咧嚇？我求其吉嗰嘢。哦，就吉一嘢，啊，我就就一嘢咋嘛？就一嘢就知道佢得啦。咁我就啦，咁咧我哋開始調味啊！豉油咧就一匙羹，糖係小海啊，加少少魚露啊，冇咁多，加少少葱油啊，香啲，跟住有少少胡椒粉，加少少湯落去先，跟住撈勻佢，跟住倒咗佢係嘛？倒落啲麵度，撈勻佢。好啦，開始擺盤啦，加啲豬油渣先，加啲叉燒上去，係冇錯啦，揸喺度，撒啲葱花上去先。哦，咁啊擺完盤係嘛？啊呢個就係你所講嘅咩大馬雲吞麵乾撈係嘛？冇錯，係大馬雲吞麵。試下味先。好香。啊！跟住重複呢個步驟5次係嘛？6次。你兩個食㗎嘛？你真係計埋輪下輪㗎喎。係兩個食㗎嘛？得未啊？你問佢啦。問你話啲雲吞你包啊嘛？嗱，你循例吉嗰啲嘢。即係吉落去嗰下咧，嗰個緊緻程度啱啱好嘅時候咧就熟咗啦。唔係喎，我哋求其吉下，feel 唔到咩緊唔緊緻㗎喎。冇感覺嘅。冇錯啦，你少少俾我吉下啦，我哇！嗱呢個應該俾二姐咧，你先洗啲糖先，跟住加呢條菜，喺啲豬油渣、豬油落去啊，哇！正啊！跟住大量嘅葱花，或者嚇，咦唔係喎，咁你今晚俾啲咩啊兩哥食咧嚇？我有咩啊嘛？河粉拌雲吞啊嘛，河粉拌雲吞係嘛？佢唔使面啫嘛，河粉食得噶嘛。有冇可能佢連雲吞都唔食得嘅咧？唔係啲雲吞冇嘢嘅，包肉嚟，如果冇成分嘅。咁啲皮咧？啲皮有咩？咁點解你可以咁持久嘅嚇？你由開頭到依家都仲係呢個孭起狀態因為㗎喎。佢仲有個別名啊嘛，你唔知咩？
金霸王。哇！點解 get 唔到你哋講咩嘅？你可能太過興奮啦，所以長期始終熱狀態。倒勻佢就得啦，但係換啲水㗎啦，冇整晒兩個啦，倒咗佢跟住加水就得㗎啦，個鑊唔使晒啊，留翻少少俾你嘆啊。喂，照顧兩哥咧就整河粉俾你食啊。我都似個人嘅。兩哥又係我哋啲熟悉嘅配方係冇咯喎。嚇咩啊？兩個冇咯。係兩個冇咯。魚內可能要半支先得啦。唔得，唔可以咁多嘅。好，仲加少少香爐灰添。唔使撈佢咩呢個？有佢啦，求其打啲上嚟啦。啊，俾晒兩個，俾晒你兩個。啊，唔知你呢碗嘢有咩名堂咧嚇？雲吞河粉咧，我睇上去佢呢碟嘢賣相好似靚仔好多咁嘅。梗係啦，佢唔食麵就正經好多嘅。好啊，開飯。嚟啊，循例都係你試先㗎啦。啊，可以喎，有個葱油香味，跟住加咗少少糖，啱啱好。你都試下啦，點樣？我都已經撈好味㗎啦。真係羨慕你哋咁食得辣嘅啫。唔辣㗎呢只，甜啲嘅辣椒醬幾好食嘅。點啊？啲雲吞熟唔熟啊？熟多。點解我見阿院長神色咁凝重咁嘅好似？你哋有冇發覺啊？周圍好靜。二杯。得，我哋可唔可以安安樂樂咁食餐飯咧嚇？即係今晚咧，我同阿倫哥一 part 啊，你同埋阿春春一 part 咁啊。拍咩啫？成日諗住拍。呢碟點啊？嗰個完全脫離咗呢個主題。今晚咩主題啊？大馬咩撈麵啊嘛。係哦試啖先啦。我餵你啊！春春好冇味啊？雲吞好味，佢加入啲醬先好味，冇味嘅。哦，得啦，係都知你變態嘅啦。幾好食。啊，睇嚟個樣好似幾好食咁喎，真係嚇。啊，好咗，好包喎啲雲吞。咁啊，循例評個分，等我都試下啦，係。咁呢個大馬雲吞麵咧，洗起身咧就好激嘅，就 dry 咗少少，其他都冇乜好挑剔嘅啦。葱油提香，啊魚露提鮮，唯一真係乾咗少少，我俾9分啦，今晚就。而且仲加埋春春嘅美妙嘅歌聲添係嘛？我俾負10分。到你係點知？今晚呢個大馬乾撈雲吞麵咧，口感對雲吞對呢個葱油啊，咪好香口嘅，食落去都好順滑，可以俾8分啦呢個。啊，你覺得正唔正宗啊？你覺得佢係咪正宗嘅大馬人？我係。算啦，我唔應該咁樣問嘅。嗱，呢雲吞麵咧一定要加啲葱油。普及文化先啊。係，跟住棒棒。咩啊？超好食。棒。冇錯啦。咩？雲吞麵咧一定要加葱油，跟住就棒。棒狗啊！拖隻狗咩文嚟喎？唔係就係大馬人咧可以將一句説話咧用粵語啦、普通話同潮州話串埋一齊嘅。咁你啱先嗰啲咩文嚟嘅？點解好咯？即係同佢講意思係同佢講嚇，撈麵咧一定要加葱油，跟住就棒。咁跟住超好吃嘅呢！你春春。個雲吞咧成個包㗎嘛，咁睇你10分啦，係咪？你想食炒麵，咁就食呢個啦，又唔使熱氣嘅炒麵。哦，炒麵咧就唔熱氣嘅。係啊。清水灑麵咧就熱氣嘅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喂，咁你肯定唔會熱氣啦。今日俾幾多分啊？我今晚呢個就冇。